哇，好輕喎呢個，可以 keep 住咁樣呢個 frame 啊。大家好，我係 Rayma， 好一段時間冇去手提電腦嘅發布會，咁今日我哋而家係 MSI 嘅 laptop 嘅發布會咧，有全系列2023年嘅手提電腦嘅發布啦，同埋有個體驗區嘅，咁我哋而家就會逐一步就去帶大家去睇下佢哋嘅外觀設計啦，同埋一啲規格嘅初步上手。好啦，我哋首先一嚟就睇最勁呢部係 Titan GT 77先。咁呢部電腦咧，佢係用咗 Intel 第13代嘅處理器，佢係 HX 系列嘅處理器。咁仲有 Nvidia 嘅 RTX 4090啦，最勁嘅 graphics card。咁係一個相對比較薄嘅 profile， 同埋一手咧都仲叫做拎得起啦。咁係啦 ，anyway 喺依度咧就見到有 i9 嘅處理器啦，同埋依部電腦就最主要會主打 gaming 上面。咁我自己最期待嘅就係喺設計上面喺後面呢個位置突出一個部分咧，咁估計喺底板上面散熱上面會有一定嘅幫助。咁而喺而家嘅 laptop 設計上面都唔可以唔承認，去到最高級別嘅 i9 加 RTX 4090都仲相對係一個比較薄啦，同埋低調少少嘅外觀設計嘅 profile 入面。而喺 GT 77嘅螢幕係一塊 17.3 寸嘅 mini LED 螢幕，咁佢顏色會係 cover 到 100% 嘅 DCI-P3。係啦，咁亦都係一塊 4K 144Hz 嘅 mini LED 螢幕。咁我而家喺呢個 product showcase 嗰條片見到啲黑色相對會比較實啦，顏色會鮮豔咁樣。另外有一個值得提嘅地方係 MSI 喺呢個 CPU 嘅 tuning 上面，佢嘅 TDP 有 75W 嘅。咁對比起其他用到 HX 系列嘅 CPU 咧，就 65W 嘅功率。咁佢多咗 10W 喺效能上面，就應該會更加之好啦。而喺 GPU 嘅功率亦都有去到 175W，CPU 加 GPU 嘅功率有 250W 嘅。在效能上面咧，咁呢個 Titan GT 77就會係即係今年咁多部 MSI laptop 入面最至尊嘅一部啦。最後仲有一個硬件上面，咁係呢個 trackpad 好大啦，同埋係有 Cherry keyboard 嘅，咁佢一個 mechanical keyboard 撳落去。咁呢部電腦相對會 gaming 導向一啲，咁係啦，見到好多 RGB 嘅 lighting 啦。其實在後面這個 exhaust fan 這個位置，它都有一個 RGB 的燈光。好啦，跟住是16寸的 Stealth。咁今次呢個電腦就全白色嘅版本。咁我早前其實睇咗有啲外國媒體嘅一啲搶先 preview 咧，佢有14、15、16、17寸啦。咁呢個16寸就會全個 laptop 都係白色。咁相對都係少見啲嘅，全個 laptop 都係全白嘅設計。但係咧，今年喺呢個機背嘅位置 hinge 呢度就有一個 stealth 嘅 logo。咁但係我另外見到14寸嗰個版本喺 keyboard 同埋喺呢個後面 hinge 嗰個位置有黑色嘅設計，嗰、那個 two tone 嘅設計我自己都喜歡。咁喺16寸嘅版本上面，機身嘅厚度就係 19.95mm， 重量係 1.99kg， 即係都叫喺呢個 2kg 同埋喺 20mm 之下啦，係啦。而喺插埠上面，咁佢亦都有 Ethernet 啦，有 full size HDMI， 有一個 micro SD 卡嘅插口，仲有係 USB-C， 另一邊就係 USB-C 3.5mm 啦。咁亦都喺個 Stealth 上面嘅 keyboard 位置有 fingerprint sensor 啦，同埋呢個 trackpad 亦都係大面積嘅。另外最吸引到我眼球啦，其實係喺呢兩邊，係啦，有兩個喇叭嘅開孔。咁而喺今次新嘅 Stealth， 佢有6個喇叭單元。咁其實喺正面上面呢個方向咧，有4個高音嘅 tweeter， 喺機底咧有2個嘅 subwoofer 嘅，係啦。咁而其他嘅硬件上面 ，Stealth 16寸都一樣有第13代 Intel 處理器，佢 up to i9， 咁佢係 H 系列嘅 CPU。另外喺 GPU 有 RTX 系列嘅4060、4070嘅選擇。咁始終 Stealth 16寸就主打一個比較輕、比較薄嘅 profile， 咁考慮到 cooling 啦，同埋成個機身嘅 profile 限制上面，咁就喺效能上冇頭先 Titan 咁勁啦。但係4070啦，同埋 i9 處理器喺一般 gaming 啦，同埋喺creation 上面、studio creation 上面都會係唔錯平衡啦，係啦。
好啦，咁呢個 Stealth 十六寸，如無意外，我哋稍後時間咧就會再更加深入仔細啲試下佢啦。咁可以睇到即係熒幕啦，同埋喺效能上面，甚至電池上面嘅表現係點樣啦。咁呢個有興趣嘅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同埋之後我哋就會有最新嘅 update 嘅資訊嘅。好啦，跟住呢部係 Creator Z 系列嘅十六寸 laptop Z 十六。咁呢部電腦佢都係有第十三代 HX 系列嘅 Intel 處理器 ，up to 有 i9 嘅處理器，同埋喺 Nvidia Graphics 卡亦都去到4070。而喺機身設計上面，佢係 Creator 嘅系列，咁同我啱啱試過 Stealth 同埋 Titan 就好唔同嘅，同埋比較商務化低調少少。咁佢就唔係咁電競導向。機身嘅插埠呢邊有兩個 USB-C， 有 3.5 啦。有 full size USB-A 同埋呢個 full size 嘅 SD card slot， 呢個位置一樣都有 fingerprint sensor 嘅，同埋係啦，咁連啲 MSI 嘅 laptop trackpad 全部都大大個。至於喺熒幕方面咧，咁呢個電腦就用咗16:10嘅熒幕比例，解像度係 Quad HD Plus 嘅解像度，但係同 gaming laptop 喺個定位上面唔同，咁佢比較講求個顏色適準度。同埋喺個顏色嘅顯示上面，咁佢係一個 glossy 鏡面嘅面板設計，同埋佢嘅顏色顯示就去到 100% 嘅 DCI-P3。我自己比較好奇，一個 i9HX 系列嘅處理器加埋 RTX 4070嘅 graphics 卡喺一個咁薄嘅 profile 上面，佢個效能發揮同埋個散熱上面會係點樣？同埋 MSI 嘅 tuning， 佢會將呢個 RTX 4070同 i9 處理器點樣去發揮呢？係啦。咁我估計呢部電腦當然就唔會同 Titan 一樣嘅效能輸出咁勁嘅，咁但係應該佢喺 content creation 上面啦，佢啱啱發布嘅時候就講到，咁佢有啲簡單嘅對比喺 CPU、GPU 對比依個 Apple 嘅 Apple Silicon 嘅M2 Max 嘅處理器嘅 laptop， 咁係啦，有一啲嘅優勢咁樣。OK， 跟住依部喺正面底呢度有一個好特別。其實可以 fully customizable 嘅 RGB 光條嘅，咁呢部係 Radar GE700， 哇！佢係17寸熒幕咩？呢個咁細嘅，係咪17寸呢個 Radar GE700 有一個17寸嘅熒幕，咁呢塊熒幕同 Titan 上面嗰個 4K120Hz 就唔同，咁呢個係 Quad HD Plus 解像度，但係就240Hz 嘅 refresh rate。咁同埋喺個定位上面，我亦都見到佢係一個主打 gaming， 底嘅位置有 RGB 光條啦。咁係比較誇張嘅，咁同埋 gaming 嘅，咁但係真係中意 RGB lighting 啦。今次喺 keyboard 上面都幾特別，反而喺 Radar 嘅 GE700 就有 WASD 制，係一個半透明，成個 palm rest 亦都係金屬嘅物料啦。有少少嘅紅色元素喺呢個 fan exhaust 嘅位置。咁反去機身後面咧，咁 MSI 嘅 logo 一定會發光啦，喺個 gaming 系列上面。咁散熱位置呢個突出嚟嘅幅度就冇 Titan 上面咁多，但係喺 GE700 上面都係有 HX 系列嘅 i9 處理器，同埋都去到 RTX 4090嘅 graphics 卡。仲有喺做工上面呢度仲有個小驚喜嘅 MSI 嘅 logo 隱約喺呢個喇叭開孔，兩邊都有，呢邊都有 MSI logo。同埋成個機身係一個17寸嘅 laptop。依部係17寸，咁佢因為窄邊框，其實對於我自己對於17寸 laptop 嘅認知咧，佢係比較 compact， 特別喺 gaming laptop 上面，佢唔太厚同埋唔會太大部，即係對比早幾年前嘅一啲17寸 laptop。其他嘅 port 位方面就右邊有 USB-C 兩個 USB-A 嘅，跟住喺依邊亦都有個 full size SD card slot 同埋有 USB-C 嘅插口 3.5mm。最特別係依個有少少透灰黑色嘅 RGB light 嘅光條，咁佢而家係不斷係咁彩虹變色，係比較誇張鮮豔，係啦奪目一啲。但係佢係可以 programmable 嘅，有其他嘅一啲顏色嘅燈光效果嘅。好啦，咁跟住我哋上手依個係今年新嘅 line up， 佢係 Cyborg 嘅系列。咁佢嘅定位就會係比較主流同埋 mainstream， 咁佢有 i7 處理器同埋有 RTX 4060 graphics card， 熒幕上面都係翻一塊 1080p 全高清嘅解像度，喺 refresh rate 上面都有 144Hz 嘅高刷新率。反而喺機身設計上面 ，Cyborg 就咁多部入面最特別嘅係成個機背都用咗一個半透嘅物料，
摸上去是塑膠的質感的，咁就同頭先金屬機身會不同，但係佢喺呢度寫住 MSI True Gaming， 咁相信喺即係 laptop 上面比較少見啊呢種物料同埋半透的設計。咁其實延伸到成個 hinge 同埋 exhaust fan 呢個位置都是一個少少半透明的物料。仲有在 WASD 的位置都一樣是一個半透的設計。在插浮上面這個比較 mainstream 的插浮 I.O. 都沒有剛才那麼多，但是有 USB-C， 有一個 legacy USB-A， 有 full size HDMI 和都有 Ethernet， 而在這邊也都有另外一個 USB-A 和 3.1mm。好啦，最後這個就是14寸的 Stealth， 它一樣呢有等一下，哇好輕喎，這個可以 keep 住咁樣呢個 frame， 完全冇壓力啊！呢個十四寸真係好好。近年啲新科技咁個 gaming laptop 嘅邊框都會窄，咁成個 size 就會好 compact 嘅，係啦。咁但係呢部電腦咧，佢都係13代 Intel 處理器同埋 RTX 40系列嘅 graphics card。咁但係喺十四寸 finalize 嘅 spec 喺香港會上市邊一部咧？咁呢個要之後先至可能會 finalize 到。同埋喺設計上面 ，Stealth 除咗頭先白色、金色版本，仲有呢隻深色銀灰色 MSI logo 嘅版本。14寸上面咁薄嘅機身設計，散熱效果又會係點樣咧？睇下之後有冇機會可以試到14寸啦。仲有最後喺今日發布會仲睇漏咗兩部 laptop 啊，原來咁包括有 Prestige， 都係一部重點嘅商務 laptop， 咁佢好薄同埋好輕嘅。咁另外有支援 Windows Hello， 包括有指紋掃描器同埋有面部解鎖。咁而呢個功能係好特別嘅，咁原來係一個有人偷睇塊 mon 嘅時候，佢會自動 detect 到，跟住將個螢幕會模糊化咗啦，係啦，保障資料私隱嘅。咁另外仲有最後 Modern 係一部輕薄嘅文書機啦，咁但係都有13代嘅 i7 處理器。但是這類型的 laptop MacBook 的競爭相對都很大，入手 MSI 這部比較輕薄的文書機，估計很大原因是工作或者讀書上面就需要到 Windows 系統的操作，某些 software 可能要用到 Windows 系統這樣。今天一口氣試了很多部 MSI 的新 laptop， 剛才試了的全部都是在香港市場會上市，但是實際上的價錢和日期暫時未有，之後我們是會盡力安排到一些真機上手，以及更加深入的仔細測試的。但整體來說是期待13代 Intel 處理器，特別是 HX 系列的處理器在效能上面大提升的。還有在 Nvidia 的 Graphics Card RTX 40系列也都是強悍的。當然在定價上面，可能 RTX 4070和 i7 或者 i9 處理器的 laptop 相對都是一個平常我們會考慮入手的電腦，但是在效能的最高追求呢，今年 i9 再加上 RTX 4090在 laptop 上面都可以做到很 capable 的、好像 desktop 那樣的打機體驗。好了，今天分享到這裡，希望大家喜歡，喜歡又記得給 like 和 subscribe 到 channel。 接下來會有更多最新手機發布資訊和電腦產品的一些測試，記得按鐘仔，有最新影片就第一時間看到，下次再見。 OK